大家好啊！時間，大家好，大家好，好突然間要好，頭先我哋已經玩咗一輪嚟啦，好開心節目。時間係去到晚上嘅8:30，又係你嘅習慣。逢星期二晚上，我哋有嘅好時代係由樂活新中年連續4個禮拜，已經去到第3個禮拜。咁今晚呢，成個背景、成個佈景都好唔同，因為我哋今晚係喺 band 房，我線啊 Ryan， 咁樣聽睇會點？我哋今日喺 band 房喎，係我哋點呢其實每次大家見到我哋個背景都唔同喎，3集都唔同喎。係啊今晚 band 房就犀利啦！今晚我哋嘅主題係80年代嘅歌，大家係咪心入邊都有首80年代嘅歌呢？嗱，如果你有呢，你自己諗到呢，就喺我哋嘅即時嘅 live message 上面呢，頭先已經有朋友預先已經 send 緊入嚟啦，咁好開心。你都可以繼續將你嘅中意嘅歌啦 send 入嚟，突然間好似好 moody 咁講。記得喺 reply message 嗰度，同係啦，埋你對於音樂嘅睇法啦。但係我哋今日呢，除咗我哋兩個之外，樂活新中年同埋我主持 William 之外呢，我哋有2個朋友喺度。咁呢2個朋友，不如我先介紹一下啦。我介紹我嘅好朋友，我哋嘅你好今日嚟呢個地方叫做 Music Stage Fantasy， 我哋叫 MSF 嘅地方，就戴志誠先啦，誠哥，誠哥或者誠，佢係我哋呢度嘅開發人啦。咁同時間就推動音樂，同埋一陣間我哋稍後呢會有好多同音樂有關嘅嘢傾偈，無論編曲啊、表演啊，慢慢講。另外，仲有一個我哋今日更加開心嘅嘉賓，就係 Hugo Wong。大家好，hello。嗱，Hugo Wong，不如我介紹有啊，我介紹2下先，就咁直接咁啦。我介紹2下，等佢講多啲。我想佢講多啲嘢，就係我哋嘅音樂治療師嚇。今日嘅音樂唔淨止係睇即係分享咁簡單，仲希望可以療愈大家嘅心靈啦、精神啦咁樣。咁我哋一陣間我哋傾多啲關於呢啲嘅東西，好唔好嚇？同唔同角度，我哋去感受音樂啊，欣賞音樂啦。我突然間好似好 moody 咁。我哋今晚會一路傾下偈，又唱下歌，又傾下偈，又唱下歌嘅。呢個 mood 咪啱咯。嗱，OK，我哋今日4月1號，咁呢，我哋嘅節目去到而家呢已經到結尾啦，多謝大家。唔好走啊，講笑㗎啫。4月1號，好啦，不如我哋唱下歌先啦。既然今次係樂活新中年，我哋第一次嘅開始啦，就唱呢隻啦，由零開始。我想擺埋隻咪添。回憶纏住了心聲千遍，由零開始，偷偷想到落淚，由零想起當中一切落與淚，總揮不去，仍無悔，只知繼續進取。人海中能共你相遇相對，人離不開種種歡笑或顧慮，人離不開只因盡致未變現，坦率心底，全憑有你祝福萬句千句。Will you remember me？ 若我另有心志，暫別遠去找那處又在從前。來日我會放下一切，回復舊日動人故事。即使其實有點不易。Will you remember me？ 就算是不得已，如若愛我，怕你可以給我試一次。來日我會再度相見，仍是舊日動人笑臉，給我紅熱眼光一片一千片。
既然我哋今次係第一次開始，我哋由最基本開始，由用最基本最真摯嘅感覺，我哋去欣賞音樂，好嘛？好，OK good。嗱，都係嗰句又再尋，想聽咩歌或者係對於音樂有咩睇法，就經過我哋呢個 Facebook 啦，同埋 YouTube 呢個溝通渠道話俾我哋聽。另外一邊啦，K 喺度，K 喺度嚇，一路收緊我哋嘅信息嘅。咁我哋今日有兩位喺度啦。咁譬如我先同阿Hugo 傾下偈先啦。Hugo，何謂呢個音樂治療呢？好，咁啊，呢個都係一個好多時候會問我哋嘅問題。老生常談。係啦，我又諗緊係咪老生常談咧？都唔係嘅，你成日遇到呢個問題啫。係，但係我哋都成日諗緊點樣答㗎，因為其實都可以好複雜嘅。咁但係唔好講治療住啦，音樂其實本身就係一個好闊嘅、好有彈性嘅一個媒介啦。咁我哋可以聽啦，我哋可以唱啦、玩樂器啦，我哋聽住音樂嘅時候，身體會忍唔住喐啦，或者眯眼聽嘅時候，可能有啲畫面啦。咁其實佢本身就係一個好即係咁有唔同可能性。你可以唱，你可以完全冇呢一個語言，我哋叫 non-verbal 嘅一個方式啦。係。咁譬如我可能玩一啲嘅音樂，呢個可以代表一個感覺，又或者歡樂今宵係咪啊？古巨基喎。咁又或者譬如果一個我假設話係咪要識樂器㗎？咁其實佢可能係攞個鼓。咁佢可能會咁樣去玩，其實都代表緊一啲嘢㗎。係咪即係發泄佢嘅情感咁簡單啊？佢會表達嗰啲嘅感覺，咁但係裏邊有啲乜嘢呢？咁我哋其實音樂就係可以幫你表達啲複雜嘅感覺。咁我諗頭先譬如零時十分咁樣有感動嘅時刻啦。由零開始。對唔住，講另一首歌添。應該唱啊，應該唱。OK。哎呀，泄露咗添。泄露咗機密添。咁啊，由零開始，佢可能有感動嘅 moment 啊，亦都有一啲可能苦苦地嘅感覺啦。咁我哋平時如果我要表達自己嘅感覺，我哋好難就係話我透過講一啲嘅語言就表達晒咁多嘅感覺，而嗰種音樂嗰種靚就係我可以表達到咁複雜嘅感覺。咁我諗喺音樂治療裏邊，第一就係我哋點樣可以好闊咁樣表達，即係裏邊嘅一啲嘅感受呢？咁無論係可能我哋抑壓咗嘅一啲嘅感覺啦，我哋透過音樂去玩出嚟啦。咁可能係我可能譬如好大壓力嘅，咁我透過音樂去幫自己舒壓，或者係去玩完之後，我會覺得，即係藉呢個媒體將自己嘅感情或者頭先你講到將啲壓力放出嚟 release 出嚟。係咁當然啦，會係一個治療關係裏邊啦，即係個治療師就係一個陪伴嘅角色啦，去睇究竟，同時都會我哋叫做評估啦嚇。咁呢個字我唔係咁中意，但係可能係有少少究竟呢刻。喺個小組裏邊或者喺個治療室裏邊，究竟佢嘅需要係啲乜嘢呢？有啲咩係未被看見，或者係未被表達嘅呢？咁個治療師就會喺當刻就會去 feel 下，或者去睇下究竟呢刻係點樣咁樣。咦，去到呢度我想請教阿成哥。係，唔好咁講。咁你就即係都見過好多朋友仔啦。咁其實你自己都玩咗音樂好多年啦。咁你覺得阿 Hugo 講嘅即係一個情感上嘅發泄啦，又或者係咯，你覺得係點樣？其實係好啱啊，因為咧音樂有好多嘅類型啦，係嘛？咁有啲譬如話我抑壓咗好耐，其實我可能我唔係好中意一啲好浪漫嘅嘢，我只不過中意激情啲嘅揸支電吉他，總之我中意嗰種好嘈，我中意嗰種好有力量係啦，嗰種感覺我已經好開心啦。即係哪怕我可能我唔知彈緊乜，咁但係總之我就都係用嗰個樂器去表達咗佢自己咯。係咁，其實已經好足夠喎。或者打鼓咁都係，即係可能我可能用咩力度去敲落個鼓度，我就代表我個有個咩感覺咧？當可能係又或者我係彈琴嘅，咁我哋可能選擇一啲配樂嘅時候，咁我點樣用嗰個邊一種樂器去表達翻我哋自己嗰個對呢隻歌嘅感受咯？即係嗰個樂器其實都係一個頭先講啦，鼓啊個樂器啊，都係個媒體。藉住呢個媒體，藉住呢個工具去發聲，為自己而發聲。或者咁講啦，因為其實玩音樂其實我哋係將嗰啲音符
去轉化為一個聲頻，跟住去進入你隻耳仔啊嘛，係嘛？咁變咗我哋就去選擇，究竟我係好好 sad 咁彈出嚟啊，好開心咁彈出嚟啊，好輕快啊，或者點樣用咩樂器咧，咁去表達咧？咁呢個就係我哋玩樂器嘅人要做嘅嘢啦。即係表演性質、編曲性質，都當然佢好似寫緊一個文章咁啦。冇錯，用呢一個方式、呢個角度，好有趣、好玩喎！即係頭先我哋用呢個頭先阿成哥啦，即係大家咁熟，成哥阿 Hugo 就會好用互動感覺同嗰個目標人物，或唔係叫目標人啊，應該係叫 client， 呢個係叫做乜嘢咧？都得受助者啦，受助者同佢之間，佢用自己嘅方式或者用自己嘅表達，藉樂器去表達出嚟嚇。咁藉呢個唔同嘅方法嚇，應該係咪咁樣？我諗都陣間都值得去討論嘅就係過程為本同呢一個目標為本，即係表演會你點都可能會 care 一啲嘅舞台效果或者表演出嚟。咁而嗰個過程中間係點咧？因為譬如我相信，譬如成個可能中間編曲嘅過程係點樣？咁可能我同 client 之間，譬如假設啊，要寫一首歌嘅時候，中間我哋點樣去？我會寫歌添㗎，好玩都會㗎。咁我哋可能會譬如就住譬如有個主題咁樣，咁我當譬如講緊譬如新嘅一頁，即係一個人可能有個 transition stage 去到一個新嘅頁嘅時候，我究竟有啲咩盼望咧？我想寫一隻歌俾自己啊，咁先算。我哋都有機會咁做。新嘅一頁好 echo 到我哋班新中年啊！好多時退休之後就係新嘅一頁啦嘛。咁如果譬如呢啲會唔會你有陣時有啲 case 咧，就係啲即係可能60歲前後退休嘅嗰一個階段，有啲迷惘嘅時候，你會唔會有啲咩歌俾佢哋咧？又或者你會係點樣做咧？我諗有幾個做法啦。咁第一就係頭先我相信我哋都比較容易接觸到嘅就有一首歌係比較聯繫到好有共鳴嘅。咁可能就會容易啲去，譬如呢首歌好代表我呢個心聲，或者係喺一個小組裏邊大家都有呢個共鳴嘅，就好想去玩呢隻歌出嚟啦。咁另外就係一齊寫一首歌關於自己嘅一啲嘅經歷啊、往事啊，甚至係或者一啲期盼啊，咁可以就住呢啲主題去玩出嚟嘅。明白。頭先成哥就講編曲編曲音樂，唔係，好有趣。你有冇嘢補充啊？暫時冇冇有住。我想講，我講啦，因為頭先我哋傾偈嘅時候分享過一個個案啊嘛，就點樣去釋懷啦？點樣去例如可能係本來嗰隻歌咧係一個節奏比較輕快嘅，但係節奏輕快原來帶咗一啲信息係將唔開心嘅帶走佢啦，吹走佢啦嚇。咁我哋好想聽 Hugo 唱啊！好嗱，Hugo 輪到你啦。呢首歌有啲古仔喺背後噶嘛？係有啲故事。咁我哋不如音樂唱咗先至講好嘛？OK，refresh 一下。涼風輕輕吹到潮進了我衣襟，夏天偷去聽不見聲音，日子匆匆走過，陪令我有百感生，記掛那一片景象繽紛。在一息間改變我一生，付出多少熱誠也無法去計得真，卻也不需再驚懼風雨侵。吹呀吹，讓這風吹抹乾眼眸裏亮晶的眼淚，吹呀吹，讓這風吹，哀傷統統帶走，管風裏是誰？我哋吹翻嚟，好擺低嘅嘢，擺低啲乜嘢咧？嗰陣時咧，我有一個喪親小組啊，即係其實係即係嗰個小組可能嚟得嘅都可能係屋企人有呢一個即係可能離世啊咁。離開咗。係啦，咁其實都唔係一個容易要過到嘅時間嚟嘅。咁
我諗除咗音樂治療出邊好多人都可能都試過，譬如憑歌寄意啦，究竟表達嘅係啲咩感覺啦咁我諗呢首歌其中有一兩句歌詞都好 touch 到，即係可能參加者嘅係哀傷通通帶走，管風裏是誰？即係有啲要灑脱啲嘅，管風啊，啲風點咩事啊咁啊？係因為可能對佢哋嚟講，佢哋係失眠啦，即係瞓唔到啦，或者係嗰種哇我慣咗係啦，放唔低啊，已經一齊咗幾廿年啦，突然之間嘣一聲。乜先兆都冇，咁就拜拜啦咁。即係譬如你都可以想像到，譬如 Covid 咁樣，我冇諗過突然之間，咁個老闆就走咗啦咁樣。咁點樣咧？裏邊有好多不解啦，或者係驚嚇，即係仲係未係恢復過嚟啦咁。未回過神來嘅時候，好多時候會有啲好多感覺係屈咗喺裏邊。咁我哋有時候可能會即興咁話啲嘅感覺，但係譬如憑歌寄意，可能呢首歌都幾 touch 到佢哋。好重嘅感覺可以點樣透過呢首歌去出嚟咁樣？即係放翻出嚟，重新上路，重新繼續行落去，要正面咁樣咯。即係都係透過啲歌詞，哀傷通通帶走，管風裏是誰？我諗有個盼望啦。當然係咪你話好似食藥咁樣，咚一聲跟就冇咁又唔係嘅。始終即係嗰種愛有幾深，咁你就有幾重啦。咁所以。可能呢首歌就係喺當刻喺度有個空間俾到佢哋係真係可以一齊。咁哪怕係嗰個時間可以暫時放低，咁可能佢哋都記得到呢個 moment 可以慢慢帶到你日常生活。我開始明白咩係音樂治療我都想知多啲嘢，因為嗱音樂歌就好中意唱啦，同埋成歌，我哋成班朋友又中意即係唔同年紀都玩音樂，但係係玩一個頭先我講表演性質，或者係叫做玩嘅性質，但係裡面帶咗原來對個心靈對嗰個 spiritual 嗰個幫助，原來不知不覺間幫助嘅，係啊，呢個好有趣。仲有咩個案啊？會唔會有多啲個案講嘅？都有嘅，我想補充多少少頭先嗰個 spiritual。我同埋我截住咗成高想講嘅。唔係啊，咁你講真。我係認同緊阿 Hugo，係啊。我諗音樂嗰種美啊，即係嗰種靚，就係可以帶到我哋去嗰種好成日講靈性上嘅嗰樣嘢。咁即係平時你眼望我眼，我哋就算講啲咩都好，都係好認知上面噶嘛。咁但係其實咩叫認知上面？認知上面即係譬如我哋陣間食乜好啊？我哋聽日個行程係點啊？呢啲都要用到認知啊！我哋出門之前呢係要做好呢幾樣嘢嘅，要熄晒爐啊，或者係要記得攞鎖匙啊，呢啲好認知嘅記性嘅嘢。咁但係譬如頭先講音樂嘅同情感嘅關係啦，或者音樂同呢一個靈性上面啦，哇嗰種靚嗰種，哇同從零開始嗰種靚，哇！我覺得我就喺嗰個空間，我就係可以留喺嗰個 moment 度，嗰種靚我可以有種餘韻喺度嘅，即係呢個 spiritual 嘅層面上面，即係譬如我當唔好意思啊，咁可能講少少，譬如就算 religious，有時都會用到一啲音樂去令到我哋有嗰種平靜嗰種 peace。係。講到嗰種靚啊，成哥好似想發表啲嘢喎。係啊，冇錯，因為。真係好啊！呢個自由。即係我哋玩樂器咧，就係阿 Hugo 所講嗰種會點樣將嗰種靚去表達出嚟咯，係啦。咁如何表達出嚟？頭先即係都會有講翻。咁我哋去玩一個樂器嘅時候，就係將個音符去轉化。你會唔會示範兩下咧？係㗎，即係會。好似 OK。既然都有兩位音樂人喺度示範兩下，有嘢玩啦。可能我會一個音符咁，究竟？可能我會，譬如一個鋼琴，咁可能我會，咁你會覺得好優美啦，好即係好華麗啦。係啦，冇錯。咁譬如話，可能我會加一啲弦樂落去嘅時候，咁你可能個感覺就會帶你去另外一笪地方咯。好似去到一個好遠嘅地方，即係帶佢嘅思維可以去得更加遠。係啦，又或者譬如話我哋有陣時唔好話每一次都咁 sad 啊，或者玩一啲好開心嘅音樂嘅時候，咁我哋可能用到一啲樂器就係譬如
咪係咯，係咪啊？咪係咯，咁樣咯。咁變咗，其實我哋點樣去選擇一啲樂器嘅時候，選擇一啲音，我哋點樣去彈出嚟，咁令到嗰隻歌好豐富。咁呢個就係玩樂器個。咦？即係我想問下啦責任，如果我又唔識玩樂器，咁係我有啲我單地嘅時候，唔係好開心嘅時候，我應該點樣做咧？哦，咁其實呢個咧，就算玩樂器咧，你唔單你都應該要平時都可以去玩下，去即係哪怕可能係揸住個沙錘或者一個搖鼓，其實都係有同事喺後面執住。係啊，冇錯。其實呢樣嘢都係一個樂器嚟㗎嘛。其實係啊，其實大有學問㗎嘛，當然係啦。咁其實你可以由嗰啲位開始，又或者去一個琴。你總之我可能我未學過或者點都好，咁我唔理啦。總之我見到有啲音我咪撳，我見到有個掣我咪撳落去咯。少少嘅音色都可以表達咗。Hugo 你又覺得點睇咧？我其實好同意嘅。咁我諗有另一個都想加多落去嘅就係嗰種互動性啊。係。即係譬如頭先好多時，因為我今日第一次見成哥嘅啫嘛。嚇！好夾喎，大家。咁我譬如頭先嘅音樂，咁我咪 jam 落去咯，我咪搗下亂咁樣啦。咁其實就係呢種 playfulness 咯，即係好似頭先Brian 問咁如果唔識樂器，咁但係嗰種音樂感我哋都可以有。即係譬如小朋友未學過講嘢啦，未學過樂器啦，咁佢哋你都可以跟住音樂，你可以拍子啦。If you happy and you know it, clap your hand。你都會係啦，你都呢樣嘢係會或者生日歌咁。係啊。你喺耳濡目染底下，你都係會有呢樣嘢出現㗎。你行路都有節奏感啦。跳舞啦，或者啲 BB 可以與生俱來，佢自己都會喐㗎，識喐咯，係啦。咁其實呢個已經係即係好似呢啲咁好跳動嘅感覺。好開心㗎，即係成件事。係啊，咁所以嗰種互動性啦，或者嗰種我揀咩咧，個 texture 係點樣咧？點樣表達？我覺得中意呢個多啲咁啊。係。阿成哥嘢呢想表達最好玩就係因為兩個音樂人喺度咧，係啦就可以。我梗係想。所以家庭觀眾咧，你哋有咩歌咧，好想點嘅咧？真係呢一刻，有啦，已經有啦，有啦。咁我哋留住嗰隻先，大家繼續。reply 係啦，填你哋首歌。因為咧，我哋跟住仲有歌先。唔係，我跟住有歌嘅，因為咧呢隻歌咧係有一個個案嘅。阿Hugo，一陣間你同我哋再分享多啲個案，等我哋嘅朋友仔，即係朋友仔知道音樂去點樣欣賞，甚至乎知道點樣用音樂令我哋振奮人心咯。不如我哋又唱多隻咯。OK。受苦痛的煎熬，快走上歡笑的跑道，成一份熱誠是要發光，找緊美好。春風一吹，草在蘇，遠不見絕路，明日變遷，怎麼可知道？何時悲觀信命數？似朝陽正初升，你要自信有光明前路。誠可貴，能為你鼓舞。願知生命誠可貴，常為你鼓舞。
我哋大家都想做到呢樣嘢嚇，好聽咯，好開心，因為大家玩得好玩嘅。仲有好多高手喺旁邊嘅，我知道鏡頭後嘅玩音樂㗎啦，唱歌㗎啦，中意聽歌，音樂知識好高㗎，大巴咁打過嚟，或者大把咁樣一齊嚟玩。一有 feel 咧就好好㗎啦，我哋亦都大家有一個心，希望可以為我哋即我想講收音機旁邊都係電呢個我哋嘅公仔箱旁邊嘅朋友鼓舞同埋打氣。咁我哋繼續傾落去咯，好嘛？我頭先我哋有講嗱，我知道應該仲有歌要點嘅，我哋而家就嚟有歌嚟啊！但係講咗個古仔先係啦，不如我哋未講呢個鼓舞呢個喝彩嘅古仔，Hugo 講俾我哋聽得唔得？好，咁咧呢個佢哋我所有嘅分享嘅嘢都係我冇任何匿名嘅，即係我係全部都係匿名晒啦，咁所以都係可以分享到。真人故事啦。係啦，即係有啲真人嘅成分裏邊啦，咁咧佢哋係一班其實都係一班可能有壓力或者係可能覺得都困難啦咁，但係其實你話係咪要去到真係有去到情緒病或者係有 depression 咁先至可以嚟呢？咁其實又唔一定喎。咁佢哋其實可能係壓力上邊大咗啲啊，或者係其實可能會覺得平時生活容易會覺得緊張啊咁樣。咁佢哋揀嘅呢隻音樂呢，其實都幾代表緊佢哋嘅最近嘅狀況嘅。可能譬如去到某一個人生階段。咁佢覺得人生係為咩嘅呢？我每日就真係好多苦痛的煎熬啦。咁又或者係唔記得支咪添，係又或者係呢一個我去到呢個moment，我啲朋友又移晒民啦，咁我好似冇咗個 community 啦咁。咁佢哋都真係透過呢隻音樂去 connect 翻，好似想送翻俾自己咁樣嗰種暖啦，嗰種溫暖啦，想鼓勵翻自己咁。係啦，或者係幾個人一齊唱嘅時候呢，好似俾翻即係少少嘅 connection 自己。嗱，所以鏡頭後嘅大家，你依然可以一齊唱嘅一陣。但係我又調翻做方便翻呢邊。其實我哋有好多即係我哋啲好朋友啦，50+嘅好朋友，或者真係叫做成熟啲嘅好朋友，真係好多呢啲壓力經歷，係咪啊？係啊。咁其實你有冇喺你嘅工作範圍裏面我哋嘅樂活新中年嘅工作範圍裏面你笑啦，即係你想笑，梗有啲好朋友㗎。唔係有啲朋友其實都係即係見到佢哋係有壓力，無論即係可能屋企人離開香港啊等等啊，或者即係有照顧嘅壓力添啦。即係因為我哋有啲朋友佢哋係照顧者啦，咁父母可能80-90歲，甚或可能有認知障礙等等嘅問題，咁佢哋壓力係我哋呢批新中年，即係雖然我哋好樂活好開心啊，但係都一定有嘅。咁所以就係咯，我都見到好多呢啲情況。所以嗱，一方面我想問下 Hugo， 即係譬如關於認知障礙嘅朋友仔，你應該都好多呢啲個案啦。另一方面就係哇，如果要開心，我覺得嚟呢度 Music Stage Fantasy 呢度係真係好開心㗎。所以成哥，我諗我哋鏡頭後咧，我哋啲朋友仔已經想問點樣可以嚟呢度啊？呢度好好玩咁喎，同埋係咪要一定識唱歌、識玩音樂先可以嚟嘅咧？唔需要。點解咧？即係譬如話，其實你玩音樂嗰個宗旨咧，就係話講緊究竟我係咪要玩得好叻先至可以同一啲好叻嘅人玩？即唱歌唔使好叻㗎，你哋聽到啦。即係俾咗壓力人啊！即係我哋即係譬如話，我哋依個音樂嘅地方啦，咁有趣之處啦，咁就係話我哋呢度有啲小朋友。可能係講緊11-12歲，但係佢本身已經好叻。咁但係佢哋係可以同一啲可能60-70歲嘅，即係嘅大哥哥咁一齊玩，其實係好有趣㗎嘛。呢件事係嘛？即係你望落去個畫面都好有趣啊！正所謂音樂上呢個 jam 啊，係啊，冇錯，冇錯。咁咁究竟我係咪要唱歌要唱到某一個能力？去唱到有幾叻先至可以行上台唱歌呢？咁亦都冇人講過。咁所以就係話，總之最緊要 keep 住係有進步，咁呢個係最緊要。但係阿成哥你，我又講真係嚟一句成哥。你講年青人咯，你就 cover 咗年青人。我哋仲有啲特別嘅朋友呢。係啊，冇錯啊。咁另外我哋亦都有啲可能佢本身有啲缺陷。
係啦，可能視障嘅朋友啊，係啊，又或者有啲可能佢情緒都可能唔係咁穩定，即係唔開心咁樣。咁究竟我嚟到呢度咁又唔係喎？我見到因為你有陣時我哋去到某一個年紀啦，你話我周圍去約人，人哋未必睬你啦，係咪？咁但係譬如話唔係喎，我可能樂活新中年嚇，即係嗰個宗旨就係話我哋可能有啲活動，原來我唔使報名嘅，我總之知道人哋玩緊，我就行埋去就有得玩㗎啦。咁就最好就係咁樣啦，又係咪？如果唔係嘅話，隨時歡迎你。係啊，冇錯，係啦。所以呢度個年齡就好闊，10幾歲去到70幾歲，大家 over 70幾歲都可以嚟呢度嘅。係啦，冇錯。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係啦，你叫咗啦，嗱你我帶隊嚟，你成團。不過我要預埋 Hugo 嘅，Hugo 你想講嘅？我覺得好欣賞呢樣嘢。其實頭先成哥講嗰種，其實就係音樂 bridge 到唔同嘅年齡層咯。即係好多時候，我哋假設用一個好大嘅 picture 去睇，咁最容易有嘅就係音樂表演啦。音樂表演就係有人表演，跟住有觀眾啦，係咪？咁但係之後你會發現，除咗好似台上邊就咁樣，跟住台下邊就咁樣，好似冇乜，係咪真係？即係咁分呢？係啦，係咪即係台上台下咧？係啦，咁跟住即係我一腳印阿 Ryan 就落咗台下，其實好短嘅，得個6寸。咁所以頭先啱啱阿成哥講嘅就係，我哋就會變咗係一個其實唔需要分咁即係佢分個界線唔使咁清晰。係啦，咁就會變咗一個社區或者一個 community 呢個社區之間互相嘅自然就凝聚咗咯。即係好似而家譬如話，我中意跑步咁，以前你可能都好寂寞咁啊，自己一個人去跑。咁但係而家好多跑會嗰啲啦。其實你唔使約喎，原來你8點鐘行落去就有人陪你跑。咁其實已經好開心。即係呢個係隨時 ready，好 ready 嘅。樂活新中年就隨時 ready 一啲比較成熟啦、有經驗嘅朋友，唔好講年齡啊。成熟啦、有經驗嘅朋友咧，隨時揾阿 Ryan 啦。跟住阿 Ryan 啊，咦你成熟有經驗，我哋又想去玩啊，走咗嚟呢邊啦。係咯，又中意音樂就可以嚟呢度啦。係啦，跟住阿 Hugo 咧，你哋嘅咧聽多啲音樂啦，咁聽多啲音樂咧，個成日開心啲喎，同埋教我哋點樣聽，點樣用音符去感動人，咁會開心好多。係啊，我仲記得咧，我另加插㗎，有一件發生過一件好好笑嘅事咧，就係我哋有一位視障嘅朋友啦，視障嘅朋友咧，咁咧佢係點咧？我哋其中我哋有一位歌手咧，好靚仔嘅，係啊，好靚仔啦，嗱唔好咁望啊，係啦，OK，咁咧跟住佢唱完歌之後咧，我哋個個都話：哇，你好靚仔啊！咁跟住視障嘅朋友打完，佢打鼓好叻㗎，哇！真係靚仔到我都睇到啦咁就真係好靚，咁真係好靚仔咯！即係呢個快樂，呢個即係唔好單看一個講笑嘅説話，而係佢已經頭先你講過咗條界線，又如何過咗年齡嘅界線，過咗一切。我可能明白佢嘅意境喎，其實就係因為嗰個音樂 touch 到佢，所以我哋講緊係我哋成日講你一個 beautiful soul， 一個好靚嘅靈魂啊，就係呢樣嘢。佢心裏邊睇到你啦，係咯。我的心中只有你沒有他，咁樣你講起呢個笑話，我又諗起另一個個案。咁一個喺老人院裏面見嘅一個他人啦，咁唔講佢嘅狀況啦。咁佢可能其實都未必可以好喐到太多其實。咁但係咧，佢譬如唱起唔同嘅歌咧，佢又真係朗朗上口同埋好開心喎咁樣。咁譬如我同佢唱，譬如尹光嘅你阿媽大減價，跟住佢就會唱益你阿爸咁樣。係咯，即係一個已經臥床嘅人，即刻可以有反應啊！佢又未至於完全臥床啊，但係對佢嚟講，佢嘅身體嘅能力係有啲弱嘅，係咯。咁佢即係啦，好正嘅 Hugo 好 precise，佢未正式係好似醫生咁，佢係可以嘅。但係喺我哋嗰啲叫 layman，咁佢瞓咗喺床都係一個病人嘅。咁放心，我覺得你個 present 得好好笑，好開心嘅 Hugo 真係。我哋自己玩得好開心，又係唱多時間啦。我知啊，阿總導演講啦，阿導演話我後面用啲燈好閃，
但因為我人好閃你係點都好，未必有佢咧，最緊要快樂咋。係咯，大家匿埋眼聽歌。係聽歌。有冇歌要玩啊？我哋導演，我哋有冇我哋有啊嚟啦，導演出聲啦。你冇咪喎。我哋咪要送隻歌。聽埋佢先。追拍咗先。既然哥哥係喎，係有心，好嗱，哇，好大家啊！既然頭先講到我哋好多朋友，咁難得啦，今日又有一個新朋友，令我想起一個舊朋友啊！不如我哋唱下呢位舊朋友嘅歌啦，好嘛？等我揾翻佢隻歌先，亦都係同一個呢度同一個地方啦，同一個空間啦，同樣係我哋同一個琴啦，就響起咗我哋曾經嘅友情。呢一份友情係唔會完，同樣係餘情未了。抹乾的眼睛張開，這裏只得風雨開，就讓我對你悄悄說，仍然期待。抱緊一剎的光彩，哪怕一生的變改，未讓這世界察覺到，暗暗地記載。餘情未了去又來，回頭又錯偏不改，無奈又無奈，離別但未放開，分開漂泊在。如想再分開，捉不緊一切，仿似命運就是你的愛。如想再分開，捉不緊一切，仿似命運就是你的愛。好多朋友我哋認識過，喺呢度經歷過，我哋繼續聚集更多嘅朋友。呢度無論用咩方式，音樂啦、傾偈啦、演奏啦，都係好適合大家見面嘅。冇錯，啱。請講啊。係啱。你想講？我哋準備不能認同更多啊。係啊。咁我哋不如又睇下，頭先講過有啲歌係咪？有點唱嘅歌。咁啊。我聽到好似有追啊。追啊！我哋不如唱多隻歌啊！嚇，我哋唱多隻追啊！係邊位朋友點嘅歌咧？其實我哋Connie 阿 Connie 你好啊，多謝你提供呢隻歌俾我哋，咁我哋就獻醜唱一唱。同時間咧，亦都係我哋其中一位監製啦，阿 Shina 佢揀定㗎啦，所以我揀咗喺度。不如我哋一齊。翻去嗰個第一次聽呢隻歌嘅時間，嗰套電影係嘛？再加上一個咁靚嘅人，我哋一齊分享下。這一生也在進取，這分鐘卻掛念誰？我會說是唯獨你不可失去，好風光似幻似虛，誰明人生樂趣？我會說為情為愛，仍然是對。誰比你重要？成功了敗了也完全無重要。誰比你重要？狂風與暴雨都因你燃燒，一追再追，只想追蹤生命裏一分一秒，
來多麼可笑，你是真正目標，一追再追，追蹤一些生活最基本需要，原來早不缺少。有了你，即使平凡卻最重要。有了你，即使沉睡了，也在笑。好好玩，仲一齊演奏有 crossover， 好玩好玩好玩。點啊？我哋又睇下有冇第二啲歌啦，係嘛？翻嚟我不如又傾下偈先啦。好 OK。頭先提到咧，唱歌添。阿 Hugo 頭先提到即係有啲認知障礙症嘅朋友仔咧，佢哋喺音樂治療上係會點樣做嘅咧？我諗好多時候睇下我哋嘅目標係啲咩啦。咁可能最基本可能表達情感啦。咁我諗譬如有認知障礙，好容易會有唔記得嘅嘢。無論係短期定係長期記憶啦，咁呢個可能都係帶嚟一個壓力啦，或者係一個我可能會唔會覺得自己唔好啊，或者係冇用啊咁。咁呢個其實好多時候都係即係香港其實都我覺得係一個幾抑壓嘅城市嚟嘅，係啦，即係要求高啦，係咪？咁大家慣咗啦，咁頂硬上啦咁。咁但係有時去到都真係。去到某一個位係真係會，如果都再拉呢個橡筋，真係會斷㗎。咁所以好多時候唔為意就係、原來我都咁抑壓咗咁多嘢。咁所以每次喺即係去大小組或者見 case 嘅時候呢，我哋都發現其實音樂係可以幫到佢哋抒發到一啲嘅感覺啦。無論係一啲唔開心啦，或者係甚至乎俾佢哋發揮創意啊，即係唔一定要識鋼琴嘅，可能係一個節奏攞兩支鼓棍，其實佢哋都可以玩到㗎。咁或者調翻轉去睇啊，咁譬如可能係以前好興嘅茶舞。相戀意中人，即係啲時候佢會係啦，會 feel 到嗰種節奏，你會想加或者係俾節奏俾鼓棍佢哋，佢會發揮嗰啲嘅。即係啲患者佢就會即刻跟住個 beat 嚟行㗎咯。係啊，我哋都會跟住佢一齊玩，即係好即興嘅一種。咁我哋成日都話音樂係每一個唔同程度嘅人都可以參與。咁譬如如果係譬如彈琴嘅、彈開琴嘅，佢可以即興嘅，咁可能會彈啲。咁可以咁樣加，係咁，但係亦都有啲人可以攞鼓棍可以打鼓啊，或者攞 shaker 啊。咁其實佢哋係或者最基本拍手都可以跟住去玩啦。咁有好多時候佢哋可以係直頭企起身喐埋添嘅。其實但係sorry，我覺得即係頭先啱講呢樣啊。如果真係遇上，梗係香港人嗱，第一壓力大啦，但係遇上啲好內斂嘅，我怕醜添。唔係個個好似我咁厚面皮噶嘛嚇，咁好內斂嘅，你會覺得佢係點樣可以逐漸帶佢出嚟呢？你其實見到呢，我頭先啱即係去 present 呢樣嘢嘅時候呢，都有個 energy change 嘅，即係個能量嘅轉變。即係由一開始可能係齋聽齋可能跟住唱，去到慢慢其實可以唱到一啲咁 lively 嘅歌。咁譬如假設我去老人院，咁我去首先玩一啲，我首先要配合翻究竟佢哋有啲咩歌，其實佢哋比較熟啦。咁你可能係一頭晚做到依家輕鬆下。咁你其實呢睇你呢個年紀點會識㗎？講個道理啊！呢個就係我哋即係職業上有時候要咩歌都聽下咁樣。咁所以就我哋係咯，都會預備定呢啲音樂去同佢哋去一齊啦。咁所以其實問我歡呼聲有幾多，問我悲哭聲有幾多，你會跟住音樂可能去喐啦。你點樣用個節奏同佢去由拍手去到喐下身體，去到俾鼓棍佢哋開始打，甚至乎佢都想起埋身一齊喐，或者試下。
啲哇，聽到幾首我已經開始又想聽歌啦。不如我哋而家係咪有啲家庭觀眾好多歌嚟啊？你唔好咁快人聽歌住。佢啱講到浪奔浪流，俾我問埋呢句先。喂，當你咁樣浪奔浪流嘅時候，嗰啲一眾嘅院舍朋友，佢哋嘅反應啊點樣呢？咪彈曬起身。係咯，冇得彈起身啦。咁係啦。咁樣嘅喎。基本上我淨係只需要噔噔噔，咁佢哋就開始唱㗎啦。基本上，咁佢就已經開始就咧浪班咁樣啦，或者我唱咗頭嗰句浪班，跟住佢哋又即刻跟住唱㗎啦。咁就好似 call and response 咁，其實就好似 if you happy and you know it clap your hands。咁呢個就唔同年齡層啦。係啦，咁所以音樂嘅嗰樣嘢，嗰個魅力就喺呢一度咯，即係你係可以去 connect 咯。咁你可以首先你可以用歌詞唔用歌詞，你可以用聲或者用樂器，你可以用拍手或者可以係喐動咁樣去做。喂 Ryan 啊，即係佢哋咧想揾佢咧點教咧？又係揾我哋咯。係啦，OK，即係佢個勢好勁啊！而家即係你個勢咧浪奔浪流咁衝。要唱下歌啦又。係咯，呢個我哋係咪有啲家庭觀眾啊？見到好似好多留言嘅，係啦。又有歌係好啊！我唱一段啊嘛。好啊好啊。咁另外我有少少嘢想補充。好。係咯。Aris 點啊 ？Aris 你好啊，但係成哥有嘢補充完咧，佢有補充練習要做，好少少嘅啫。係啦，即係頭先我講起咧，即係譬如玩音樂啦。咁頭先Hugo 佢嗰隻係上海灘啊。咁喂，究竟我哋嘅責任咧就係去揾一隻咩嘅樂器，去令到嗰班朋友彈起身。咁係啊，咁呢個就係我嘅責任。即係係啦，咁我去選擇一啲樂器嘅時候咧，就係點樣可以令到佢哋哇醒啦咁樣，即係嗰種感覺係啦。都幾快樂喎！好快樂㗎，係啊。我如果係咁，我係調翻轉喎，我係即係點樣去俾啲樂器佢哋，跟住透過呢首歌咁樣讓佢哋都一齊好似原來我都有呢個能力去玩啊！即係其實就好似我本身唔識樂器，我都可以 enjoy 到音樂啊！呢個即係個參與性啊！係啦，即係全部大合奏，又有 grand 嘅樂隊，再加埋自己都有你自己嘅武器。咁當然啦，我相信同成哥即係一樣，最拉尾都係相信音樂就係 reach 到唔同嘅人啦。呢個係即係音樂本身最終嘅目的。係無論即係音樂係一樣非常之有趣嘅嘢，就係你有時代嘅背景啦。頭先嗰個啦嚇，有時代背景，又有詞嘅個內容啦，個 arrangement 啦，又而家今日仲先啊，總之就係一個互動咯。係咯，即係譬如我哋玩樂器，我哋付出，原來有人接收，接收完之後，跟住佢又俾翻 feedback，我哋玩得好，又係付出，跟住我聽翻，又好開心喎，佢讚我玩得好。呢個係一個互動，一個 loop 嚟㗎，係一個循環啫嘛。好快樂㗎呢樣嘢。好，咁你推動呢個齒輪轉咯要。冇錯，我又想講一樣嘢啊，就係我覺得成哥真係好犀利㗎，因為佢唔使睇譜嘅，即係頭先啱話有朋友要點歌咧，其實成哥都唔使去揾譜啊各樣嘢，佢啲譜已經記晒喺個腦入邊㗎啦，係啦。咁啱。OK， 我哋試下嗰隻係咪真的愛你啊？真的愛你 OK 得。我試下啦，幾句睇下勁啊。無法可修飾的一對手，帶給溫暖永遠在背後。縱使囉嗦，始終關注，不懂珍惜，太內疚。還記得溫馨的一對手，帶出溫暖永遠在背後。已經唔記得點唱。春風化雨暖透我的心，一生眷顧無言地送贈。沒法解釋怎可報盡親恩，愛已寬大樹無限，准許我說聲真的愛你。沒法解釋怎可報盡親恩，愛已寬大樹無限，我說聲真的愛你。真係好犀利喎！大家
即係家庭觀眾點咩歌，一個又彈到，一個又唱得到喎。唱歌犀利啦，好辛苦，你睇到啊！即係 Maria 咁啊，跟住 Maria 話：好感動啊，好感動。不過佢冇撳過個鐘啊，所以我出唔到嚟。OK，仲有冇歌啊？我哋咧距離咧就得翻10分鐘嘅嚇。咁咧我哋不如咧，我有啲預先點唱係嘛？問題啊？有問題啊？呢個問題好有趣。你讀一讀個問題，可唔可以再讀翻個問題一次？等我傳譯一下，可能呢邊細聲嘅。OK。明白，你明咁我嗱，首先咧即係我作為一個中意玩音樂嘅人啦，咁我會發現到兩個版本咧，其實第一樣嘢最緊要就係話個歌詞已經反映咗好多嘢，即係千千闕歌咧就係比較可能係會比較正面少少，即係可能佢即係可能我好多啲有好多嘢想交代啊，或者我想同你講多謝啊咁樣，好啦，但係《夕陽之歌》咧就係比較即係 sad 啲嘅，係啦，即係無論歌詞啊或者佢個編曲嗰個編排啦，咁阿妹當年唱呢隻歌都係比較低音少少嘅，咁變咗佢嗰個係出嚟嗰個感覺咧係有啲唔同啦，係啦。哦。即係當講到唔同 arrangement，其實真係出現咗好多3個版，即係唔同人其實嗱最多版本。我死咗講，我知啊！你叫咗我唔好講3個鐘啊。係我知。其實原本就係近藤真彥嘅，係跟住去到阿妹啦，唔係阿妹，阿妹姐啦。另外就去到阿 Priscilla 啦，阿陳慧嫻啦，但再轉就哥哥又唱過呢個歌啦，但係佢唱千千闕歌嘅，係啦，仲有㗎，係啊 Blue Jeans 有一隻叫做無聊時候，都係呢一隻歌嚟嘅。哇！呢個反而唔識喎，所以唔同嘅版本啦，就有唔同嘅玩法啦。冇錯啊，冇錯。咁我哋會唔會玩下？你想唔想？可以，試下咯。好，真係即興啊！而家呢一位係邊個版本？係叫 Judy 真係冇準備嘅。仲千千闕歌 OK， 我撳咗《夕陽之歌》OK， 你可以唱《夕陽之歌》歌詞啦，好嘛？嗱，用千千闕歌嘅編曲，《夕陽之歌》嘅歌詞。試下呢個 key 睇得唔得啊？其實我哋佢證實，法官大人證實係冇夾過，真係勁。只一息間燦爛，隨雲下漸深，逝去的光彩不復還。遲遲年月，難耐這一生的變幻。如浮雲聚散，洗劫這滄桑的倦顏。漫長路，找覺光陰退減。歡欣總短暫，未再返。哪個看透我夢想是平淡？來日縱使千千闕歌，飄於遠方我路上。來日縱使千千晚星，掠過今晚月亮，都比不起這宵美麗，亦絕不敢自我再欣賞。請你今晚伴我唱。唱翻《夕陽之歌》個尾啊！係，夕陽之歌個尾。夕陽之歌個尾係點啊？無論要幾多風雨翻，編織我交錯夢幻。揾到啦！曾如你真心的臂彎，伴我走過患難，奔波中心灰已淡，路上紛擾波折再一番，一天想到歸去但已晚。
真係撈埋晒佢一齊。嗱，呢個就係呢個 remix 版本啦嚇。你令乜嘢啊？係啦，哇！有人點你合唱咩？係咪啊？有哦，咁就要啦。呢個你哋係啱嘅，所以咧，我覺得阿 Ryan 咧，我哋要籌備多一次嘅呢啲直播，啱唔啱啊？Hugo 都要嚟喎，下次啊，要再一齊玩。我可以補充多少少，因為你啱啱首歌令我諗起咧，即係頭先答咗 Ryan 一半啦。咁另外就係當呢個回憶啊，即係或者記憶嘅時候，好多時候冇咗。咁其實音樂治療裏邊做乜咧？咁我哋好多時候都會講懷緬過去啦，懷緬治療啦。我哋講緊人生，無論有病冇病都好，我哋都希望留一啲靚嘅嘢，一啲我哋都覺得開心或者為自己覺得我有活過。咁所以其實我可能會藉住啲歌，我會諗起我以前即係有呢種感覺，就係我湊仔以前係咁樣啊，我就係含辛茹苦咁養大，而家連侄都有埋啦，我唔知4代同堂咁樣，咁嗰種可能都係一種驕傲嚟㗎。咁我哋俾翻佢嗰種感覺啦，嗰種我覺得好驕傲嘅嗰種感覺啦。咁佢可能就係本身冇乜記憶，突然之間諗起，係喎，有失嘅喎。咁透過一首歌，佢可以諗翻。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幾強嘅 connection 嚟嘅。係啊，即係呢件將佢嗰個帶翻佢翻嚟，記憶、感覺，將呢啲就好似擺翻晒一齊。而可能本身喺平時可能好亂嘅，即係去到一個位。咁但係當嗰首音樂我記得我曾經喺呢個時候，咪就係睇電視嘅時候咯，或者係呢個時候我萬水千山總是情，呢個咪阿汪阿姐嘅歌咯，或者係我以前蝦仔爹哋嘅 TVB 嘅年代咯咁樣。所以認知障礙症嘅患者其實音樂治療即係，縱使可能平時呆地咁樣啦，即係啲音樂一到就 click 一下就嚟。有啲會 click 㗎，真係，譬如無論係好多譬如鄧麗君啊，或者係葉麗儀啊、羅文啊，或者許冠傑啊咁，最佳拍檔啊呢啲好多呢啲係啊。嗱，呢啲全部都係大家嘅開心時刻，大家嘅黃金年代，即係我哋樂活新中年啦，好多好朋友嘅最正嘅時刻。喂，Ryan 哥，阿楊總，今晚係好好 feel 啦。今晚真係好玩。咁你 feel 到啲乜先？我 feel 到鏡頭後嘅大家咧唔想完住，係咪？咁就嗱，不如我講下點樣可以嚟到呢度啦，覺唔覺得㗎？揾佢咯。係啦，揾我啦，但係揾我跟住我會帶大家去邊度咧？係咪大家都會諗下㗎嘛？其實我哋而家位置咧就係喺葵石蔭係啦嗰頭嘅，咁喺啲工廈入邊嘅一個小單位入邊啦。咁就我知道呢度逢禮拜5夜晚咧，即係頭先阿成哥提到你音樂叻又好，唔叻又好，你識彈又好，唔識彈又好，唱成點咧都可以上台嚟試下唱歌。可以。咁所以咧，第日我哋就組隊上嚟試下啦。咁所以反應好，可能有好多人頭先我哋所講，喂，終於有機會啦。係啊，係嘛？佢放低咗支咪30年。係。就係等你呢一句，成哥就喺度等緊大家放低支咪30幾年，成哥想撻翻着你哋嗰度火。我又掹住阿 Hugo，我哋一齊玩啊咁樣。喺呢個地方，其實音樂冇分，頭先冇分年齡、冇分界線、冇分組別、冇分你係特能定普通能、超能定係低能嘅。咁所以咧，嗱 Ryan， 頭先你講啦，呢個你嘅感受係咁樣啦。下次嗱 ，Ryan 應承你㗎，佢應承你㗎，佢應承你唱㗎。好，阿 K 你證明啊。嗱，是咁的。嗱，其實咧，我而家最感受到嘅咧，就係鏡頭後嘅大家唔係好想完住，所以咧，我哋 encore 下啦，好唔好啊？encore 多首好唔好啊？可以。好啦，我 encore 嗰首 Run Up， 我哋不如咁樣啊，我哋就用一首都係我哋嘅監製提議嘅歌嘅，就係都係 Danny 嘅舊歌啦嚇。因為咧，無論係點樣，樂活新中年呢隻歌啊，我希望我哋大家一齊啦，送俾樂活新中年嘅朋友同埋呢個地方，就係偏偏喜歡你。愁緒揮不去，苦悶散不去。為何我心一片空虛？感情已失去，一切都
嘴裏總是那一句，為何我的心不會死？明白到愛失去一切都不對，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愛意自負累，相愛似受罪，心底如今滿苦淚。舊日情如醉，只懼怕再追，偏偏痴心想見你。好啦，我哋節目應該去到我哋嘅結尾。想繼續聽歌嘅話，大家快啲喺 Reply 嗰度答 Encore。冇錯啦。再加上咧，如果有任何嘅意見啦，或者想繼續同我哋聯絡嘅話，就喺我哋 Facebook 同埋我哋 YouTube 一齊唱。愛意是負累，相愛似受罪，心底如今滿苦淚。舊日情如醉，只懼怕再追，偏偏痴心想見你。心分秒想着過去，為何你一點都不記起？情義已失去，一切都失去，我又為何偏偏喜歡你？拜拜，記得下個禮拜8點半啊，下個禮拜二。多謝成哥。